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喂，個水井係公家嘅喎，唔到你生完包住用喎。你都知嗰個井係公家㗎啦，我哋已經等咗成朝㗎啦，而家輪到我哋，係咪仲要你哋識種嘅人嚟管啊？想散水啊？等我哋倒滿住講啦！打咗好多桶水啦，仲想打水，得幾打完先打。我都好明白，從谷雨節到依家已經過咗100日，但係一滴雨水都冇落過，的確係令大家好擔心。但係正所謂成事在天，亦先要謀事在人。大家與其吵吵鬧鬧，倒不如實實在在諗個辦法面對呢一場大旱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每日派人落黃楊灘攞水，雖然路途遙遠，水亦都唔攞得多，但係總可以有個依仗。另外喺較早時期，我已經叫人開闢新井，所有可以做嘅都已經做咗啦。大家冇意見嘅就咁決定啦。我趕時間返吉慶堂失陪啦。嚴老闆嘅辦法雖然唔可以治本，但都算係可以治標。大家就權宜相助一下啦。乜你都識得話人哋治標唔治本咩？你知唔知我街井點解會冇水啊？最大嘅原因就係你哋長房多事幹。五叔，你唔係呢個時候仲喺度無事生非係嘛？哇，好大嘅當家款啊！而家你哋長房揾錢，去索嗰個唔乾淨嘅女人，先至會搞出咁多事出嚟。咁邊個無事生非？冇錯啦！而家鋪一向以嚟平平安安都冇事嘅，點解個牌坊會俾雷劈啊？點解會大旱冇水啊？大家都心知肚明啦。責人須有理啊，五叔。我仲記得幾年前，五叔你指責過家中一個僕役偷錢，結果將佢毒打，借傷成道，佢得返半條人命。後來有10幾戶人家，家中嘅羊都發瘟而死，我就夠冇同你計較，係因為個天睇你嘅所為唔順眼啦。仲有你啊，世民，當年祖屋白蟻成災，唔通我有講過話係因為你變賣田地激死你阿爹，先至會有咁嘅報應咩？氣候變幻無常，天災難測，有時就將所有責任推喺一個家春芬嘅身上，咁講道理講得去咩？如果要補過春分，連累我哋全族人陪你哋長房受苦，咁嘅道理係咪講得過去先？新聞咁人算啦，人家要點諗，我哋都冇辦法。但係我哋長房嘅家事，亦都唔到其他人去管。收人錢財替人消災，呢件係我份內事。好，你識得講呢句説話。我有另外一件份內事要你去做。我以為工場今日唔使開工，不過冇所謂啊。我嚟到呢度就預咗做牛做馬，即半吩咐。我唔係講工場嘅事，我想你聽朝幫我帶啲糧食同物資落山俾少奶。咁重要嘅工作，你信得過我咩？就當我信唔過你，我唔想你留響吉慶堂。好，嚴老闆開到聲，我冇得拒絕。你就代我同少奶講聲，叫佢哋暫時唔好上嚟住，尤其是係你哋宋家長房少奶。總言之，山上邊幾日大旱未過，佢哋都唔適宜咁早翻嚟嚴家鋪。呢幾句簡單嘅説話，你記到嚇？放心，我一定依足你吩咐去做。飲杯茶。時勢不留人啊！你何必勉強呢？宋家細少奶嘅事，你幫唔上就算咯。我今次落山係幫嚴萬禧送糧食俾佢妻子，係一份差事，冇其他意思嘅。係咧，天燈台個井打成點啊？哦，多
多就嚴少奶奶請嚟幫手，仲要嚴老闆送嚟嘅貨源。口井今日已經打到有5丈深，5丈深，但係都未有水啊！當初我揀嗰度開井，可能係我老眼昏花到未定。我相信毛大叔嘅眼光唔會有錯。就算我當日眼光準，但三峽河川亦會有變動嘅時候。地底嘅水文物理時多時少，亦都會有改道嘅可能。咁啦，小琴啊，你聽日不如同東升大哥落一趟家家寨啊！我落去。毛大叔，你叫小琴嘅家家寨同你個井有咩關係？天燈台嘅水脈同興陽溝嘅係一脈相承。山上水清，流量少；山下水濁，流量多。如果小琴落到去，發現三下都冇水嘅話，呢口井我要何必再開落去呢？既然係咁，我陣間去準備啊！你哋都餓噶啦，整啲嘢你哋食啊！好啊！大叔係擔心個井啊，定抑或擔心我返到家家寨嗰陣會做錯事啊？正所謂當局者迷，就算開井，都不時抽身望清楚四周環境有咩變化。頭先我講嘅係事實，至於你講嘅錯事，我冇話怕會發生，但係畢竟多嘅人多份提點，提醒自己係咩身份。啲水慳啲用啊，唔好快冇晒㗎啦，學死喺度唔抵啊！唉，我都唔明，堂堂嚴家少奶點解要陪人落嚟呢啲地方住？少奶中意陪人唔緊要啊，唔好連累埋我哋啊嘛！死啦呢次，剩翻咁少水，實唔夠今晚用啦！依日最衰個女人。響東邊烏龜石嗰邊咧，行過11、2里路，有個井打得好深㗎。以前就算個天幾旱，都一定打到水翻嚟嘅。11、2里路，我哋今日行咗半日啦。我知，所以我諗住自己去攞啫嘛。你繼續煮飯啦，唔使話俾少奶聽㗎啦。宋少奶啊，你點可以一個人去㗎？得㗎啦，我喺嗰個山頭大㗎嘛，冇嘢。但係咁都唔係辦法㗎。如果附近啲水井仲有水嘅話，我哋頭先都打聽到啦。試下咯。春芬，你嗰邊嚟咗？發生咩事啊？係我咯，我唔小心打死咗啲水。梁醒雲到嚟啦。東升大哥，東陽少爺同埋婆婆仲有大姐，佢最近點啊？佢哋幾好，就係擔心。咁東陽少爺佢仲有冇怪我啊？怪你乜嘢喎？要怪就怪個天，怪嚴家鋪上面人愚昧無知，幾時輪到怪你啫？但係而家連山下面嘅井都冇水，確實係罕有嘛，又好難怪佢哋怨喺我頭上嘅。華大叔講過，話山上山下嘅地下水文係一脈相承嘅。其實今次我除咗幫嚴老闆送涼水上嚟之外，希望嚴少奶奶俾我留多幾日，揾出附近井水乾涸嘅原因。可能嘅話，可能開到個水井都唔出奇嘅。不過呢個時候揾到個有水嘅井，確實唔容易。當然唔容易啦，不過為咗送得細少奶，東升大哥幾辛苦都義不容辭嘅。東升，嚴少奶奶，嚴老闆佢叫你落山，仲有咩交代你同我講㗎？嚴老闆叫我啲涼水落嚟，真係咁多。山上邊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嚴家鋪嘅情況係冇惡劣啊！你唔怕同我講，我唔會話俾春芬知嘅。山上面嘅人冇錯，好唔耐煩。山上面一日唔落雨，春芬唔可能翻上山。咁樣落去真係唔係辦法。咁嚴老闆話有咩對策啊？
思啊？做咩啊？係咪好怕見到我個樣啊？係咪覺得好醜又唔想見到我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係怕阻住你咋。啲被鋪咧係俾你㗎，你今晚同我同明哥一齊瞓啦。唔使啦，我唔慣同啲陌生人一齊瞓嘅。我今晚自己出去瞓。出邊夜晚好涼㗎。我唔係呢啲少奶奶啊，成日都有人照顧。我同阿爹開仔一齊都視為老叔㗎啦。我都唔係咩少奶，其實我都係窮苦出身，同你差唔多㗎咋。我之前係咪得罪咗你啲乜嘢啊？我同你道歉啊！你千祈唔好同我道歉啊！我呢啲咁嘅下人，邊有資格要你宋家少奶同我道歉啊？一陣俾東升大哥聽到，以為我蝦你宋家細少奶啊！春芬，你唔好見怪啊！舒琴佢係咁噶啦，你食飯瞓覺都好啦，都好怕生暴噶。我見今晚風大，驚我一時唔為意會攝親啫。我知啊，所以對面山頭樹下邊嗰度咧冇咁當風。我同你講要露宿嘅話，就去嗰邊。你又會咁清楚嘅？上次你個槍傷好啲未啊？好翻晒啦，你唔講我唔記得咗啦。做乜嘢？你唔信我講嘅嘢？唔係啊，難得個傷好翻，有啲唔開心嘅事忘記確實係好嘅。你都攰噶啦，早啲休息。我信嘅。嚇？上次你叫賢少奶奶同我講嘅嘢，我信嘅。我唔理山上面啲人點講，唔理個天要光寒到幾時，我信你係清白嘅。早啲休息。小琴咧，佢唔係同我哋一齊咩？小琴佢話今晚自己喺出邊瞓喎，我叫東升大哥去勸佢噶啦。不如你都睇得出啊？睇得出咩啊？小琴對東升有意咧。你話小琴中意東升大哥？如果唔係，佢點會成日咁針對你喎？佢唔中東升，處處咁維護你、幫你，佢呷你醋啊？呷我醋？我諗佢搞錯咗啦！東升大哥對個個都咁好噶啦。乜你真係咁認為咩？但我都覺得東升對你特別好喎。問心啊，其實你對佢亦都有意於其他人㗎。做咩連你都咁樣誤會我㗎？我對東升大哥只係同族大伯嚟嘅咋。上次馬巢嗰件事，我之所以叫你幫我交翻啲嘢俾佢，係因為佢幫我捱過一槍。你唔係因為咁樣就覺得我係水性楊花嘅人啊嘛？問心啊，喺你心目中，你咪淨係中意東陽一個？我當然淨係中意東陽一個，我係佢妻子，我呢一生呢一世都淨係中意我丈夫東陽一個。正如你一樣啫嘛，唔通你唔愛嚴老闆咩？萬一而家確實係愛一生一世嘅男人，但喺最開初，我係點會諗到我哋有咁嘅一日啊？總言之，對人嘅感情真係唔可以咁理性，話緊有就有，話緊冇就冇。你要清楚呢個道理，知道嗎？今晚我實在説話太多啦，大家都早啲休息啦，好冇？就休息，我哋大水唔多㗎，行多個山頭先啦。唔係一個山頭定兩個山頭嘅問題啊！我唔係未試過跟阿爹開井。所謂黃楊坑同嚴家鋪嘅地下水脈係一脈相承，亦只係只去到呢個為止啊！過咗烏套石，就算我哋揾到地下水脈，都唔關嚴家鋪嘅事啊！我哋倒不如快啲翻上山，唔好要阿爹喺山上面白費心機好過啦。冇理由啊！一路沿路上都好多野草㗎，地下一定有水源㗎。就算係退減嘅話，都會完全乾晒㗎。係因為野草命賤啊！就好似人咁，唔係個個都咁好命，
個個都有人照顧，有人是為佢關心，為佢奔波勞碌㗎。冇係冇啊，唔通咁樣死咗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我講事實。事實係你知我知㗎，開井嘅嘢唔係一句説話就算數㗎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我揾個荒廢嘅井，再打深啲，咪知有冇水咯。你講嚟講去都係唔想人哋話宋家細少奶係不祥人啫嘛。做咩啫？我今次有冇得罪佢哋？烈日當空，咁多人上山，睇怕唔係得罪咁簡單。係曹軍長同嗰啲部屬，兩三里之外應該有佢哋啲人上緊嚟。有冇派人出去問下佢哋究竟想去邊度？去邊度都好啦，希望佢哋就係路經呢度咁簡單就算。呢次真係辛苦晒曹軍長。誒，我代嚴家鋪敬你一杯。好。照馬賊係我哋嘅本分。但如果大家老百姓識大體啲嘅，我做父母官點會怕辛苦？曹軍長有咩需要嘅，即管開聲，我哋嚴家鋪一定會竭盡所能。今次追剿馬賊，比我預期花多咗功夫，所以糧食同水都唔足夠嘅，而且要距離山下軍營，路途亦都唔短，所以我暫時想嚴家鋪駐紮多段時間。咁唔知曹軍長有嚴家鋪駐紮幾耐咧？行軍打仗係要講時機，一個月又唔定，一年又唔定，我點話俾你聽啊？而家即係乜嘢啊？有賊上山，你又曉得揾我哋求救。而家官兵要做啲嘢，你哋喺度嫌三嫌四。曹軍長，你千祈唔好誤會，如果你唔嫌我哋嚴家鋪屈質嘅，所有嘢包喺個嚴某身上。果然係嚴老闆夠爽快，飲杯。好。我哋已經喺度等死，倒不如走。嗰天再看落去，我哋留喺度都唔會有好日子過。今日話嚟班俄兵，難保聽日會嚟班馬賊。我哋唯有落山逐水而居，保得住條命。等大限過咗，我哋先翻上嚟。要放棄嚴家鋪嘅一切，聖嚴嗰邊未必會滿意。而家係聖嚴佢哋自己引狼入室，佢哋唔肯走，我哋使乜俾佢哋拖住後腳喺度一齊等死啊？宋嚴兩族古有遺訓，係同宗同廟同生共死，我哋又點可以話走就走呢？而家係佢自己揸主意，俾班軍隊留低，有冇同我哋講過先？仲有啊，聽講聖嚴嘅扣起啲米糧留翻俾自己啊！我話佢根本就冇顧過我哋條命。最後一步，我哋都唔應該冒呢一個險啊！説話就唔係咁講啦，既然大家認為咁樣咧先有條生路，今次咧我係贊成阿東陽嘅講法啦。我都係咁話啦，出去搏一搏好過留喺度，大家話係嘛？我唔贊成咁做。外邊黃沙萬里，你哋真係可以捱得過去咩？即使你哋真係可以捱得過去，你家中嘅婦孺又可以捱得過去咩？我可以。我入門嘅時候已經注定要跟住我夫君，佢去邊我就去邊，唔理係沙漠又好，刀山都好，就算捱唔過都要捱，係生係死我都係跟埋去。呢啲係天經地義嘅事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應該係咁諗，係咪啊，婆婆？曹軍長喺個時候帶咁大隊兵上山，一定不懷好意。班官兵會唔會只係過路，未必一定係上嚴家鋪嘅。仲我哋住咗喺度咁耐，你唔知呢度啲人點樣生活㗎？如果嗰班當兵嘅唔係知道山上面有事，就唔會貿然咁上去啦，更加唔會咁費事失事，經過嚴家鋪再去其他地方啊！咁佢哋去嚴家鋪嘅目的係乜嘢啦？嗬？一係嚴家鋪發生大件事，叫曹軍長上幫手；一係佢哋上去籌募軍饷。我諗我都要翻上嚴家鋪一趟，睇發生咩事。係咯，你上去啦，我哋呢度安頓好晒㗎啦，你唔使擔心我。阿靜關炳，阿靜
正啊，你馬上收拾行裝，我哋即刻翻上山。關炳，你同東升少爺留喺度照顧宋少奶。得你哋兩個女人上路點得咧？如果喺路上遇到咩問題咁點啊？你唔放心我啊，我咪一樣咁唔放心你。元少奶奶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同小琴留低，咁佢哋可以陪你上山。就咁決定啦。嚴老闆而家好需要你喺佢身邊㗎。咁好啦，總之一切小心。山上嘅事一定咗，我就翻落嚟接你。我曹某走遍成個黃土地，就只有你嚴家鋪最識大體。如果唔係有曹軍長，你幫我哋日夜奔波、掃蕩馬賊，我哋又點會有安穩嘅日子啊？講得好，嚟飲杯。老闆，係咪有緊要事啊？曹軍長係自己人，有咩即管講。宋東陽喺入黑之前帶咗30-40個宋家子侄離開嚴家鋪，話落山避難喎。無端白事，佢哋做咩要落山啊？黃楊灘嘅水位都已經退到改咗河道啦。如果佢哋要攞水嘅，山上山下咪爭勞民傷財。你出翻去先。係。曹軍長，你無需要為呢一種人操心。呢一啲人平時不事生產，只係識飲飲食食，一有小事就落荒而逃，真係丟我哋嚴家鋪嘅面。嚟飲杯。嚟。曹軍長，因為最近天旱，多咗好多饑民嚟我哋呢度乞食生事，你可唔可以派一啲士兵去城門駐守，等佢哋知難而退咧？舉手之勞就包喺曹某身上。好，嚟，老闆，咩事？馬賊送信上山，要我哋交出所有糧水，而且聽朝就入城路啊！根本就虛張聲勢，班馬賊冇水冇糧，我就唔相信佢哋會有力上嚟嚴家鋪放肆。唔好同佢哋搏個萬一，即刻通知所有嘅子侄，係男丁嘅都要出嚟幫手。去，曹軍長，因為宋東陽帶走我哋好多人，呢個人手缺乏，征前門就要交俾你。嚴老闆，你唔係諗住放手同佢硬拼啊？軍長，我諗你應該睇得出，我之所以大排筵席招呼各位，都係出於2個字，就係敬重。事實上，我哋嚴家鋪都係缺水缺糧。如果俾佢哋班馬賊上嚟搜掠嘅話，只係攞我哋條命。身為父母官，你唔會眼白白睇住我哋人命唔用係咪？咁大班馬賊，佢喺行動之前，你唔好嚟一啲風聲收唔到㗎。我上山之前，你點解唔同我講啊？講與唔講，如今同樣要面對。養兵千日，用在一朝。曹軍長依家唔會喺眾人面前棄我哋嚴家鋪於不顧啊嘛。好，難得嚴老闆勁過一尺在先，曹某今日同你豁出去。不過我嘅主力部隊冇隨軍出嚟，仍然留喺同村。照我眼嘅兵力睇，如果動佢硬撼，只會贏得一時3分。所以我決定嚟個攔腰截擊，前後包抄，打到佢落花流水。你哋嘅軍隊只係包抄？嚴老闆，你唔好怪我得罪。行軍打仗你唔夠我在行，要個奇兵突出，就咁話啦。周副官，係，同我傳令落去，所有人準備出發，跟我東門出城，走地埋伏。遵命。曹軍長，呢一仗非同小可，就算係包抄，你都要留喺度指揮大家。仲講咩指揮？而家打到埋身，大家見機行事啊！曹軍長，唔好意思啊，嚴老闆，因為天旱嘅關係，泡茶用嘅水都係用淨嘅老井水，飲落口可能會有啲苦㗎。能夠將曹軍長呢一夥人送走，呢杯茶點苦，飲落都係甘甜。好在有老闆你嘅妙計，呢口茶我哋大家先至可以飲得咁安穩。
今次單憑我又點可以成事呢？總之南邊嘅兄弟叫你繼續放流煙，但我哋咁樣扮馬賊，係咪真係可以呃到班軍人㗎？要嚇咗一班保家衛國嘅軍人，當然係難事。但係呢一班唯利是圖、貪生怕死、兵不如賊嘅烏合之眾，要呃佢哋又幾難。不過要長房奶奶同東陽將咁大族人蒙在鼓裏，的確係難事。我哋都係怕走漏風聲，等到佢哋翻嚟，佢哋就會明白我哋逼不得已，唔會見怪我哋，更加唔會見怪老闆你㗎啦。乜長房奶奶只係覺得佢哋可以翻嚟咩？你唔怕今次我係一石二鳥啊？難得見老闆你識講笑，你真係鬆咗一口氣啦。其實老闆你咁放心飲朝玉呢一杯茶，當然從來冇諗過我會落毒啦。有心人先至會防有心人嘅啫，我又點會怕老闆你真係會咁諗啊？長房奶奶，老闆，府上有人嚟傳話，話嚴老爺叫你翻去喎。爹，萬希，你做事嘅手段真係越嚟越高。呢一次唔單止將曹軍長趕咗落山，而且仲將宋家長房都趕出去嚴家鋪添。阿爹，來日方長，要趕佢哋出嚴家鋪，亦唔需要急在一時。事實上，因為天旱嘅關係，依家山上面嘅治安確實係好亂。趕走曹軍長，我哋需要男丁留守。依我所見，應該俾佢哋上翻山，亦算係權宜之計。你都講得好有道理，就照你嘅意思去做。好嘢，郭棟叔嚟揾你啊！得啦，你走先。知道，大哥，你同老闆有嘢傾啊？我入邊咧等你。唔使，你喺度得噶啦。橫掂我哋都係傾同一件事啫。國棟，至於俾唔俾宋家長房翻嚟嚴家鋪，老闆佢自有主張。今次我諗佢唔會令人太失望。嚴老闆佢當然唔會容許嚴家鋪嘅人遇到危難就離開。捱唔住就翻轉頭，自出自入咁放肆。萬希，一切就照你嘅意思去做，只要你點一點頭，郭棟叔就會同你奔跑。放心啦，老闆。做咩？想改變主意？你唔想點頭，擰下頭都得噶噃，只要你嚴老闆吩咐。我哋姓嚴嘅，有邊個敢唔聽？做咩？你頭先咪講得好地地，仲講得好有道理嘅。而家點解話係又唔敢，話唔係又唔敢？爹，你究竟想我點？我想你記翻一條大道理，做大事嘅人一定要清楚知道自己嘅本事喺邊度，同時亦都一定要清楚自己嘅缺點喺邊度。你亦都應該要諗清楚，你能夠做到族長呢個地位，究竟係唔係完全靠晒自己嘅本事？咁啦。既然萬希仲未曾決定得到，我哋就出去睇下出邊嗰啲人點樣諗先。到時我睇嚴老闆一定清楚知道自己點做。反軍隊喺山上面呃緊馬食嗰陣時，你全部做晒縮頭烏龜，唔肯同嚴家鋪共存亡。而家姓曹嘅走咗，馬賊又冇上山，你哋就想翻轉頭？如果我俾你哋入得呢個門口嘅，我仲點面對太公神主牌啊？
大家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我二娘已經同你哋老闆講好咗㗎啦。冇錯啦，所謂馬賊係我哋扮噶嘛，你哋其他人唔知嘅咩？老闆事前乜都冇同我講過，點會冇同你講？郭基，頭先你嘅説話係邊個叫你講㗎？嚴老闆呢？點解唔出嚟同我講清楚件事？仲似嚴老闆喺呢個時候出嚟，長房奶奶，往當初我哋上當，大家都仲係咁信任你哋長房幾仔乸，而家搞到風塵僕僕嘅係我哋，俾人過橋抽板無家可歸嘅又係我哋，呢筆數你哋先前係同人哋點傾㗎？婆婆啊，係咪嚴老闆嘅乘機反口啊？嚴老闆呢？馬賊雖然冇上山，但佢而復返都唔奇。老闆而家煩緊，佢根本就唔會嚟。混帳，仲係口口聲聲話有馬賊，你咁樣想抹殺我哋所做嘅嘢，等你哋有藉口講我哋走。我講多一次，總之當日邊個背負咗祖宗祠堂，踏出咗嚴家鋪一步，邊個都唔准翻入嚟。你幼稚嚟！我一早都話嚴萬禧唔係好人嚟㗎啦，係佢先咁信佢嘅咋。俾佢哋入嚟。老闆，呢件事係大哥吩咐我做嘅，佢老人家亦都話你同意咗。你而家出爾反爾，我驚你翻到去好難同你阿爹佢交代啊！你行開。老闆，你諗清楚未㗎？老闆咁做，當日想清楚啦。宋當家的而且確係帶領子侄，假扮馬賊，虛張聲勢，想嚇走山上嘅士兵。如果個基叔真係堅持馬賊出現過嘅話，咁我一個女人喺外面翻嚟，你哋用乜嘢又當阿春芬咁，死都話我俾班馬賊侮辱過，又想趕我走咁啊？我相信郭基叔只不過抗敵心切，只會一時糊塗，以為班馬賊真係有嚟過啫。否則就唔該你大大聲聲話嚴家鋪嘅嚴少奶奶有嫌疑遇過馬賊，咁我真係冇辦法。其實我喺城內已經遇到朗月佢哋，知道扮馬賊嘅事係圖長房奶奶嘅計謀，而東陽同朗月的而且確好擔心你會反口，唔俾佢哋翻入嚴家鋪，所以我先諗到要辦法喺適當嘅時機先企出嚟。連你都覺得我藉着呢個機會漁人取利反口覆舌，你應該話係我一早估到，總有人想藉住呢個機會漁人取利，逼你反口覆舌係真。睇嚟我喺你眼中真係一個冇乜用嘅人。我從來都冇話過我丈夫冇用，只不過孤掌難鳴，有啲時候有啲事，與其係要你為難嘅，何不由我呢個唔識大體嘅婦孺之輩企出嚟亂講幾句説話，你又唔會逆老爺嘅意思，亦都唔會失信於宋家，兩全其美唔好咩？兩全其美都只怕係一時，不過點都好啦，呢件事辛苦咗你，休息下。身為嚴家嘅媳婦，翻到嚟應該先同老爺請個安先嘅，就算休息都唔爭咗一陣。既然都做咗醜人，就應該做得徹徹底底，免得佢又以為係你叫我咁做。明鳳啊，你放心，整件事總要打圓場。我呢個做媳婦嘅，總唔會要個老爺難落台嘅。明鳳遠行歸來，特意向老爺姑奶奶請安。請用茶。大家都係自己人，何必咁拘禮？坐。聽啲下人講，你今朝先至翻上山，風塵僕僕，點解唔早啲休息？知明鳳風塵僕僕，我諗老爺一定知道今日喺外面發生嘅事。明鳳除咗係請安之外，正想為一件事向老爺認句錯。認錯？你做錯咗啲咩？明鳳自知不識大體，莽撞闖禍，糊裏糊塗嘅一番老實説話，反而令萬禧佢為難，結果令萬禧佢失信於老爺。歸根究底，都係明鳳嘅錯。你自己都只係話講咗啲老實説話，我仲可以話你做錯咗啲咩？明鳳自己一心想幫萬禧，並非有心去過問嚴家鋪入邊男人嘅瓜葛。
今次明峰犯嘅錯，已經令萬希好為難。如果老爺仲要怪責嘅，就怪喺明峰身上。事事為丈夫着想，句句説話都為佢打圓場。睇嚟萬希娶咗你呢一個咁樣嘅夫人，真係我哋嚴家嘅福分。我呢副老骨頭，又點敢怪責呢位嚴少奶奶啊？既然老爺係冇怪萬希嘅，咁明鳳就放下心頭大石。明鳳而家都要為萬希去打點，失陪先啦，老爺。春芬，東升大哥，你去邊啊？我都話烏兔石嗰邊個井咪乾得晒㗎啦。你一個人走10幾里路去攞水啊？有乜所謂喎？以前都係咁㗎啦。點解唔叫埋我啊？2個人攞，最多行多次，使乜自己咁辛苦啫？其實個井都差唔多乾㗎啦，再過多1日啊，聽日可能打唔到水㗎啦。你睇下你唔好同我講一路上，你冇飲過半滴水啊？其實我見小琴呢幾日梳頭都匿埋咁辛苦，飲咗佢。你唔好咁嘥啦。你唔飲嘅話，我倒晒落地下。伸手出嚟。唔使啦。介紹茶。頭先東升大哥俾我飲㗎，對唔住，我唔知你煲俾佢㗎。你唔好再學東升大哥啦，好唔好啊？你有老公㗎，你仲成日向其他男人拋嚟眼。小琴，你誤會啦。我冇誤會，我眼睇㗎，我問盲㗎。東升大哥如果唔係阻你嘅迷惑，又點會成日都想住你，事事都以你為先啦？咁辛苦開井啊，都係為咗你咋。有冇水飲唔係最緊要啊，最緊要係叫你唔好俾人針對，唔好俾人歧視，唔好俾人患災症啊！我冇啊，我冇對東升大哥有任何非分之想，而我相信佢咁照顧我，亦唔係你所講嘅原因。你淫婦就打反面！小琴，你做咩啊？半盞水茶，我俾張芬飲㗎。春芬，人哋係宋家細少奶啊，係你阿嫂啊！人哋想做淫婦，你係咪一定要中我口出嚟做奸夫啊？你即刻同春芬道歉！我冇做錯，道咩歉啊？個淫婦啊，我講錯咩？小琴，小琴，放心啦，山上山下一帶嘅路，水哥同馬大叔佢哋行咗10幾年。天黑嘅話，佢識揾地方避風沙；口渴，佢識落灘頭。一時三刻，佢唔會有事嘅。你哋每一個人都係因為我而落山，我連累你哋不特止，仲要令到你哋之間產生咁多誤會。睇嚟我條命都離唔開不祥呢3個字㗎啦。你再係咁講嘅話，除咗令自己慚愧、令我難受之外，仲對邊個有幫助啫？如果呢個係個事實嘅話，咁唔在乎聽嘅講嘅，中唔中意面對嘅呢個都係事實嚟㗎啦。事實就係，你仲記唔記得呢個係個咩地方啊？事實係2年之前，就喺呢個城樓下邊。如果唔係你，我早已經放棄咗做人嘅勇氣啦。我條命係你幫我執翻嚟嘅，
試問一個不祥人，仲邊有本事去幫人救命㗎？但係而家你寄人籬下，你真係覺得開心咩？你嘅事我知得唔多，但我記得喺天燈台你同我講過，呢2年你喺省城過嘅係咩生活？我唔知道到頭嚟你幫老闆打工係為咗乜嘢？我亦唔係話2年前你應該死喺呢一度，但係你真係可以問心無愧咁講，你從來都冇怨過我，冇怪我，點解要救你？點解要令到你過今時今日嘅日子咩？我係怨，但我怨嗰個唔係你，我係怨個天點解安排一個俾我辜負嘅人，反過頭嚟竟然救過我條命。唔好再怪自己女人啦！你冇令我同蕭琴之間產生啲咩誤會。佢講嘅説話的確係過分咗，但係佢冇怪錯我，因為佢講嘅係事實。你俾我自己行先啦，好嘛？就算我哋同路，都唔會有同一個結果㗎。春芬，夠啦，唔好再講啊！2年前，就算我係你名分上未過門嘅妻子，我都可以就咁行咗去。更何況今時今日，我丈夫係宋東陽，唔係宋東升啊！你就俾我一個人離開呢度啦，好嘛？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與情路。